咁多位機會嚟啦！呢部機咧係流行咗好耐噶啦，我哋叫強肌，就係增肌減脂嘅。點解流行咁耐都仍然有人枕住做咯？好似我自己咁，假設我覺得我真係未必需要真係要減肥喎，但係我都會固定做呢部機嘅原因咧，因為佢真係咧係可以咧，佢每一次做30分鐘咧，就等於你嗰個位嘅肌肉咧係好似係做咗成萬次嘅 sit up 咁滯嘅。你可能話有冇咁誇張啊？真係有咁誇張。話強肌呢個療程就勁啦，因為佢係利用咧而家最新嘅隔空電磁場技術，係以非接觸式咁樣咧去持續刺激你嘅肌肉運動神經元嘅喎。佢喺30分鐘嘅療程裏邊咧，可以帶動到肌肉咧進行高達3萬次嘅極限收縮肌肉，好有效咁可以提升到肌肉嘅品質啦、密度啦，令到你可以增強肌肉、增肌減脂。同時咧可以提高新陳代謝、誘導性脂肪分解嘅功能嘅喎。咁療程好輕鬆㗎，好似真係瞓喺度瘦咁樣㗎。有啲人希望有腹肌啦，有啲人魚線可以強啲咧，都會好中意做呢一部療程㗎。人嘅年紀越大咧，你嘅肌肉咧就會越弱嘅。如果你自己平時咧就唔係做咁多運動嘅時候咧，你就要做呢啲去訓練住你嘅肌肉啦。嗱，我好記得有一個客咧就係佢本身咧就係佢自己咧行路咧真係冇乜力啊，行得好辛苦啊咁樣嘅喎。咁點知佢做咗一段時間之後咧，佢隻腳行路咧係完全冇事。係完全冇事喎，因為佢啲肌肉係強化翻啊嘛，咁所以我覺得呢部機個功能咧，除咗可以去減肥咧、鍛鍊肌肉咧，最緊要咧就都係嗰句就係佢可以做到增肌減脂嘅效果。